上集 dog training 大家學唔學到嘢先？不過未落堂㗎 ，Gary Sir 仲有秘技教俾大家，劇透埋俾你哋知啦。之後嘅突擊測驗場面將會一片混亂，辛苦晒啦咁多位 camman。以下節目涉及配對及放閃，電視機前嘅單身狗請注意啦！我哋繼續上 Gary 嘅堂啦，要學做一個成功嘅超模。好啦，第三組我哋都想試下幫佢克服佢哋嘅弱點嘅咧，就有炭治郎同埋 Miss Ho。大家都知道柴犬咧都唔係一個容易養嘅品種嚟嘅，係啊，其實柴犬本身佢係要守護家園啦，佢對於啲物件啊、嘢食啊都有啲護物嘅情況。借個獨角獸嚟啊！啊，借個獨角獸嚟。其實簡單嚟講咧，佢應該有少少嘅 property guard 嘅，咁佢係比較咧緊張咧，其他狗會攞走佢嘅嘢嘅，所以咧呢樣嘢咧就要教佢點樣去 off 呢樣嘢啦。波係佢應該佢嘅最終極好中意嘅嘢啦。Miss Ho 都話咗啦，如果有波嘅話，佢可以唔要食物啦。咁所以咧呢一刻咧就係佢嘅最大嘅 reinforcement。我可能講埋呢個 training 啦。其實咧呢個 training 咧叫 self control 嘅 training， 即係除咗係 positive training 之外咧，另外一樣嘢我想promote 就係自己嘅 self control 嘅問題。好多人咧就會叫佢 no， 然後叫佢 sit， 然後先俾佢。我就唔會嘅，我通常 ignore 一啲我唔想要嘅嘢。即係首先佢跳喺我度咧，我好少叫佢 no 嘅。佢自己 auto 咧做到嗰樣嘢咧 ，yes 係啦，我就會俾個波佢。係啊，咁樣去做咧嘅時候咧，佢就自己 self control 緊要過我不停叫，佢就會依賴。係啊，咁然後啦，佢點樣放啦？咁梗係要用翻啲嘢換啊，即係可能咧嘢食啦 off 係啊，咁佢就會放低啦。係啊，然後繼續做呢個 self control training 啦，一 set 過嘅係啊，又俾佢啦。然後咧，可能我慢慢咧變咗 off， 係啊，即刻 reinforce 佢，已經有個 signal嚟㗎，我再抌俾佢。然後慢慢咧變咗唔係食物㗎啦 ，off，yes。然後咧個 reinforcement 就係即刻抌個波俾佢。呢個係一個進度嚟㗎，即刻可以做到㗎啦。係啊，你可以試下嘅。其實 off 係啊。知啦 ，good boy，good boy， 望住 ，OK，good boy。咁我會想 Miss Ho 咧更加少咗去駕馭嗰樣嘢嘅，俾佢自己 free 嘅。係啊，即係可能你試下唔止佢嘅。我睇到我同 Gary Sir 嘅分別就係佢好有耐性咯，即係佢真係會觀察佢邊一個位乖，然之後即時獎佢咯。咁而我咧就係冇嗰個耐性嘅，佢嗰下唔乖我就即刻罰佢咯。係啊，但係其實好老實，呢啲嘢係 exactly 我同啲家長講點樣教小朋友。好，我唔好用手嚇。係啦，你叫佢 off 咁樣咧。off。係攞起。Yes， 係啊，就係咁樣嘅咋。其實可以唔需要講太多嘢嘅，因為佢其實好睇你個下一步係應該點做，佢已經知道嘅。係啊，咁樣就好快 learning 咯。雖然我見阿 Miss Ho 嘅手指有少少忍唔住想伸出嚟收落去。慣咗教，係啊係啊。做得超模咧，就仲要做一個友誼小姐噶喎，因為咧佢哋有時候唔係淨係同你影相噶嘛，啲客會揾一啲陌生人同佢影相嘅，咁所以咧佢哋見到陌生人都唔係驚驚青青噶噃。係啦，咁我覺得咧好難就叫佢哋一開始就即刻同個陌生人影相嘅，要慢慢嚟，可能咧俾一啲可能熟悉嘅人去接觸先啦。咁我需要一個助手啦 ，Cindy。咁我講翻少 background 啦，咁 Cindy 咧就其實係幫我做嘢，咁我好少帶我隻狗同佢一齊做嘢嘅。咁不過咧喺認識上咧，佢一定會認識佢嘅。所以咧 Cindy 咧就係我所講嘅識嘅，就唔會去到唔識嘅人去 handle 一隻狗咯。咁好啊 ，Cindy 可唔可以幫我手？係啊 ，hold 一 hold 佢。咁如果咧當佢係真係可能唔係好認識啊，我 keep 住咧，我可能我就會 reinforce 佢啦。隻狗可能好似我啱啱先阿祖咁樣唔食嘢嘅，可能佢如果陌生人行過去。我即刻咧 yes 係啊，我可能咧我 reinforcement 就即刻可能行開，我讚下佢，然後再嚟個又得嘅，即係唔係一定要係嘢食嘅，嘢食唔係絕對嘅，係啊 reinforcement 呢個意思咧就即係增強物咧，增強物係可以係一啲空間，可以係一啲好微細嘅嘢。首先第一樣嘢咧，你要知道隻狗咧 priority 第一咧係 security 先嘅，安全感係排最先嘅，然後先到 need， 然後可唔可以 Cindy 可唔可以行過去另外一邊？係啦。Yes， 所以定點嗰個位都好緊要嘅，所以要你哋做好個 foundation 先啦。可唔可以踎低？好，
唔該晒。我哋再嚟呢邊啦。OK， 好，呢度踎低，係啦，係一樣啦。咁我盡量咧就唔想叫個人咧去掂佢先嘅，因為掂佢咧可能對某啲狗係會好大壓力嘅。踎低其實都已經係好 stress 㗎啦。如果對一隻狗嚟講，係啊，咁近塊面咁近啊都唔得嘅。所以咧咁樣去做先咧，咁啊最好。同埋時間咧真係唔好逗留得太耐。可能咧如果你見好就收啦 ，yes，good， 咁我哋咧就可以完咗呢件事。要你哋 train 自己隻狗就好有信心啊！如果要同第二隻狗狗做 partner，你哋又搞唔搞得掂先？突擊測驗有嚟啦！而家即場交換主人，睇下你哋用唔用得翻 Gary 教你哋嘅招式先。我覺得大家嘅表現都令到我好有驚喜，期待陣間睇佢哋行 catwalk 係咪真係而家咁順利先。一聽到要交換之前，嚇到心都嚟一嚟啦！交俾女士，仲要係即係你知道 Miho 係都係比較嬌滴滴少少噶嘛。咁其實我都好擔心，究竟佢拖唔拖得到，或者點樣樣嘅。收得，OK。咁但係今日哇，一個換一換主人，我唔知佢用咗啲咩美女嘅魔法，令到佢突然之間由一隻好紅豆豆嘅我哋叫佢做古埃及神獸守護犬，變咗做一隻哇初軟咁軟，直情好似小公主一樣嘅梳打啦。收得，俾手，OK，good boy。另外一隻咧，咁滯嘅咩？係咯。另外一隻 OK，收得 ，roll，OK，收得好叻㗎 ，OK，touch，收得 touch，OK。即係呢個真係我真係好 surprise 啊！好快咧，佢就都做到喎。因為我一直以為其實淨係聽我講嘅啫嘛。咁嗰下係有少少失望嘅。我係完全唔驚梳打嘅。我諗大概用咗5分鐘內咧，已經完成晒所有我哋想教佢嘅 tricks 㗎啦，一啲事都冇。都話唉咁易嘅，我仲好威同所有人講，我哋已經完咗啦。我都話女士佢哋可能有啲狗冇咁 concern 先嘅，梳打係做得到嘅，係完全係可以做到晒所有嘅嘢。咁樣 pair up 咧，先至突顯到蘇打嗰個性格。其實蘇打可以好 Q， 係可以好 puppy 嘅。咁跟住到阿 Ken 同埋我做，其實我一攬住已經愛不釋手，好 fluffy 啦。咁佢係好嗲咁樣樣喎，咁就一發幫我收拾啦。Yes，good girl。妹妹呢度。不嬲覺得咁多人入面佢係最型仔，佢咁大隻嘅，佢可以攞住咁細隻狗仔嘅時候咧，佢有一顆少女心湧現咗出嚟啊 ！Kiss， 係好精彩、好完美嘅。係啊，但係我有一種唔係幾舒服嘅感覺。佢連聲都變埋啊！可能係爸爸嘅心態出咗嚟，但係真係太可愛啦，實在。其實最令我覺得更加 surprise 係佢哋4個行出嚟咧，好似一家4口咁融洽喎。咁你對於嬌小嘅女士有冇改觀？點答啊，大佬？你要唔對佢唔好印象，識得改觀㗎嘛，大佬？明㗎啦，好襯啊！我係講阿 Ken 同美美啊。咩唔襯啊？呢幾襯啊？冇人教下我，有機咁。都係有啲聲咯。我覺得阿 Ken 同阿表弟咧，突然之間佢好似好爸爸 Sugar Daddy 咁樣，我覺得佢哋。趕時間，食飯先 kiss。估唔到俾咗隻細細可愛嘅，咁又俾你哋激發到我有父愛嘅一面。我有新嘅女啦，我個女啊，女。頭先你有啲逼佢錫你咯，其實佢唔係好遠。佢另一面啊，頭先佢內斂，女士內斂啲好啊，其實都幾大壓力啊，因為布布本身係好黐主人，我要攞住條繩帶佢離開個主人，其實難度都相當大啊，喺15分鐘內。唔好啊！唔好走啊！唔好走啊！做咩啊？搶走你啦！係啊，咁佢哋係比較好想跟住呢個主人，好搞笑嘅。佢哋比其他組咧，佢哋2個係不停喺度兜緊圈。諗住 Shelby 係都冇乜大問題嘅，因為你只要有嘢食喺手，佢就會跟到。咁但係最後原來唔係咯。Shelby，其實俾我圓咗夢咁樣，因為其實我好中意拉布拉多，咁但係屋企細嗰啲根本上養唔到啦。講嘢。
哦，攞嚟，hand good girl。係咪都有啲未適應？係啊，有啲未適應，可能個 handle 嘅方法唔同咗啦。有啲位可能佢唔知點樣嗰一刻攞佢嘅 attention 啦。咁嗰啲我覺得咁短時間其實做到咁樣已經好好。本輯節目獎金獎品非常豐富，其中包括 Pet Holidays 送出人寵私人飛機關東聖誕白雪遊、人寵旅遊套票現金券及寵物禮品包，總值港幣37萬。Dog Kingdom 寵物酒店送出住宿及美容現金券，總值港幣3萬。我一聽到話，哇！今日交換主人環節，如果俾隻大狗我咧，我真係未必搞得掂嘅喎，因為你知我個人又細粒啦。哇！如果隻金毛或者金拉我咧，我真係慶幸地我都係交換一隻咁Akucha 就感覺上比較容易 handle 嘅狗啦。聽聽，好的，都係呢隻，嗰隻 ，good boy， 兩隻幾犀利嘅，哇，good boy， 佢係一個 BB 啊嘛，同埋佢呢一種狗係精力好充沛嘅，咁我都有少少擔心嘅。嗰隻嗨飛。咁我哋交換咗一啲意見啦，或者佢教我點樣可以Akucha穿個嘴過嚟啊，俾得粒佢先。其實呢一組我都幾滿意，因為一開始咧，我聽到佢哋有 mention 過點樣去利用個 reinforcement 嘅，會不停去獎勵佢咧，可能特登俾翻佢去翻自己主人度啊，即刻會學會用到嘅。因為 Gary 其實咧，除咗我之外咧，係冇人拖得佢走㗎。第二個拖佢走嘅時候，佢一定回望住我同埋唔肯行嘅。但係咧，我哋用 Gary Sir 嗰個方法咧，咁佢肯 stay 喺度，我哋就即刻獎勵佢。咁試咗幾次之後，到行 catwalk 嗰陣時咧，Akucha媽咪拖佢行都行得順利喎。Gary，good boy。因為阿 Gary 好中意食嘢，而我手上面有佢中意嘅零食，所以就做得比較好，我覺得呢一個。Good boy，another hand，good boy，high five，high five。OK，OK。Fimi 都有改變咗佢 style 嘅，佢都起碼笑多咗嘅，係行 catwalk 上就翻 Gary 嘅。不過 character 方面，我覺得你組始終都好似係攞盡你隻狗咁樣。佢好得意，但我又自己個造型又唔得意，我唯有笑下啦，咁樣就應該可以配合到阿 Gary 咯。我對住個鏡頭開路先啊！哇，好難頂啊！出嚟，出嚟！好輕鬆啊，炭治郎好穩定啦，都好知道個指令要做啲咩。得。哇！咁炭治郎本身其實佢嘅基本功佢都有嘅，同埋炭治郎嘅 attention 比較容易攞嘅，真係係啊咁樣，所以我覺得佢哋嘅合作都好好。佢呷醋，佢有少少呷醋。係啊。係有時我 hold 得耐炭治郎咧，佢就有少少呷醋，想翻嚟我依度咯。呢個我覺得對面蘇都大挑戰㗎，佢驚狗啊，其實佢除咗自己隻狗唔驚之外，咁其實佢呢個 size 我都驚㗎啦，更何況啲咁大嘅 size 嘅狗咧。好驚啊！我講真啊！我都咁難控制佢啊，第二個新主人會點樣控制咧，都覺得好好奇。Silly，good girl，Silly。係 Silly。咁咧就真係好 catwalk 啦，佢行過嚟咁樣。隻手咧，係喎。Silly sit down。Silly 有啲迷喎呢刻，佢唔知究竟佢應該要做啲咩。事 ？Silly，我覺得係都好失準嘅。佢同媽咪嗰個關係都好密切嘅，咁喺附近其實佢見到有媽咪啦，咁所以其實佢又好大型啦，我又完全係一個好細小嘅身軀俾佢拖住行，其實佢拖我出嚟，唔係我拖佢出嚟咯。而家其實今次透過呢個活動，我見到好多狗真係太黐主人得好緊要嘅，例如薯餅啦。薯餅交換嘅時候，心入面覺得點？可唔可以講話晴天霹靂？好，嚟啦！因為我最擔心嘅事出現咗啦。呢個餅咧，佢最大嘅挑戰對嚟講咧，就係離開我
一見到我咧就一定要衝埋嚟嘅，佢唔會理任何嘢嘅。哇，有嘢食喎！冇有嘢食喎！冇冇，搞唔掂 touch hand。都係鬥。薯餅只要冇咗個波，冇咗個主人嘅話咧，佢就係一隻好難控制到嘅狗。咁今日發現原來波都冇主人咁緊要，只要冇咗個主人，佢連個波都唔想玩。見下我啦！佢真係嗲到都傻咗。係啊，見下我啦！其實作為一隻狗咧，跟自己主人，我覺得絕對正常嘅。不過可能如果作為超模嘅話，佢可能之後要跟其他人拍攝啦，呢樣嘢就要 concern 啦。我覺得阿偉方面咧，可能慣咗 handle 阿 Jimmy 咧，好少 handle 呢啲咁 active 嘅狗咧，佢就比較我覺得無從入手少少嘅。因為阿偉可能比較 focus 喺阿 Jimmy 嗰度。可能平時點樣 handle 抱佢啊？阿偉，唔該，你放一放，因為箍住勒住個肚，壓住肚。係，唔該。阿偉抱緊薯餅嘅時候，我記得有一個 moment 好，大家都即刻好緊張同阿偉講，阿偉要鬥住薯餅個 pat pat。注意一下，要抱埋個 pat pat，佢條腰好長咧。係啊。整親嗰個。佢用抱 Jamie 個方法抱佢。咁樣。係 ，thank you。因為佢長身啊，你唔鬥住佢嘅時候，可能你好容易跌到佢啦，或者會整傷佢啦。唔係淨係玩佢。如果我抱住薯餅，我可能都會做一模一樣嘅事情。突然間我自己都叮咗一下，就係我一直都以為我照顧我隻狗都10年時間，有10幾年添啦。點會唔識抱狗啊？點會唔識得知道狗嘅生態係點啊？真係唔知嘅，真係可以好唔知嘅，同埋。OK， 我哋出發啦 ，Jamie。呢度要可能行半個鐘頭呢個。係啊。慢慢行。Jamie， 啱啱同 Jamie 行個多咧，因為佢係老人家，一定要慢啦，同埋我個重心咧係專登壓低少少嘅，因為 Jamie 佢比較細，再細粒啲。我開頭同佢試行嘅時候咧，我係企直同佢行，佢好似好驚嘅，因為佢望住好高嘅嘢，所以我就啱啱同佢試下，我個重心再低啲，同佢近少少，佢就跟住我行喎。High five！ 哇 ！OK， 係啦，叻啦，婆婆。咁我見到阿 Jimmy， 佢好快亦都可以用到阿 Gary 啱啱教佢嗰啲模式，令到阿 Jamie 好快又馴服咗喺佢手入邊，甚至乎可以令到 Jamie 咧喺佢懷抱入邊瞓着咗覺。佢冇話一定要跟住爹哋咁樣咯，係好犀利嘅。咁再加埋頭先，我未見過佢原來可以 high five 嘅，係啊。而對方嘅手掌仲大過佢嘅頭添喎。係啦。我年紀大唔代表我機器壞啊！ So let's go. OK 喎。sit。我其他朋友啊，其他即係唔同嘅陌生人都有拖過佢嘅，咁所以我覺得佢初係應該冇乜事嘅。咁啊，你係咪唔記得咗我啦？你 Hello Sumo。我係邊個啊，Sumo？哎呀，你唔望我啦！佢仲俾一手叫佢呃添喎。你已經 ready 嗰隻手俾我啦，係嘛？新招式，擺個頭上嚟。哇 ！Good boy。新招式意思即係 Kevin 都冇呢招。好係啊！即係蘇冇好中意仆個頭喺度嘅，咁佢就靈機一觸就諗起啊，不如用呢一個啦。咁我覺得佢又配合到阿 Sarah 又識得點樣去引佢，我覺得非常之好咯，佢哋。其實我一直都對於 Sumo 係有信心嘅，咁但係我今日咧就第一次對佢開始出現有少少擔心，唔多嘅，少少啫。今日係咪有一個小插曲係燒鵝咬咗毛嗰啲毛一打？係啊。因為佢爸爸俾人搶咗啊，所以佢就好唔開心。佢已經準備。喂，小貓。我估啦，應該佢係有啲妒忌嘅，因為見到我拖住另外隻狗啦，嗰下係發咗少少脾氣嘅。一見到阿毛毛咧，就想噬佢咯。係唔好意思嘅對毛毛，不過其實我心入邊都有少少開心，都係覺得啊，你都係愛我嘅其實。你呢世都逃唔出我嘅狗掌心㗎啦！無啦啦俾狗兇，我真係無辜。Go！ 哇 ！OK 喎，呢度。係啦，係呢度，係啊。咁其實我當時外形都似係夾嘅，但係暫時個互動性好似，但我見毛毛好似唔多理佢喎。毛毛，High five， hello，毛毛應該係對陌生人係有少少怕醜嘅。毛毛，哎呀毛毛，哎呀毛毛 ，come on。咁我就
觀察佢咯。佢就想行埋一邊趴低，咁我就俾佢趴低，坐喺佢隔離，咁樣嘗試培養啲感情啦。即係得嗰15分鐘嘅啫，講真。其實係有難度嘅，唔關 Kelvin 事，佢本身都係中意休息，中意趴喺一個地方度咁多。不過頭先我都覺得好好嘅，好 impress，佢會同佢輕快咁樣行咗2步咧。我第一次見毛毛啲毛係咁樣有動感咁樣去行嘅。其實我都可以好有 energy 㗎。Sarah， 做咩事匆匆忙忙咁帶住毛毛一齊走咧？先飛咗去澳洲先，咁複雜，跟住之後再飛日本，最後翻嚟香港。我因為公事嘅問題啦，咁所以我嚟緊都會有一段時間唔喺香港嘅，咁亦都會有2次嘅拍攝都未能在場參與啦。咁其實喺呢一度都好想同大家道歉嘅。其實 Sarah 嘅缺席本來就抵觸咗參賽條件，不過大會決定交俾其他參賽者去投票毛毛嘅去留。而呢個考驗人性嘅 Yes or No， 大家又會點揀呢？我覺得呢一個問題咧係一個理性同埋感情之間嘅選擇嚟嘅。咁始終我覺得係9-9係最重要嘅，即係好難得嘅一個機會嘅。即係唔想就因為媽咪唔得閒參加而抹殺佢呢個才能。我覺得我哋12位參賽者咁難得入到圍，我覺得我哋係應該12個人都係一條心嘅。其實真係的而且確咧，對其他嘅參賽者係唔公平嘅咁樣。主人同隻狗咧係一個組合嚟嘅，咁如果是但冇咗一個咧，咁都唔係一個組合。再之前16強嗰4位，我覺得係有少少影響佢哋咯。可以留翻呢個位俾其他更加想留低嘅人。即係我覺得，就算佢去或者留，我都係要攞冠軍嘅，所以對我嚟講其實影響係不大嘅。咁但係對於其他嘅人嘅公平嚟講，我覺得雖然覺得呢個係一個比賽，但係如果因為返工就踢人走，我就覺得好可惜，因為大家究竟 Jimmy 發生咩事咧？薯餅睇到爸爸咁樣，好似都好擔心喎。薯餅頭先嘅反應係比網上再激動啲，仲喺 Jimmy 度。我諗佢係 sense 到主人嘅情緒有啲同之前有啲唔同。其實一路拍攝嘅時候，我屋企人都入咗院嘅。咁啱啱拍到下咗嘅時候，咁醫院就好 urgent 咁打嚟，咁就啱啱都好擔心。咁點知仲要決定呢啲去留嘅嘢，我就覺得好大壓力。想唔想繼續做落去？其實雖然一開始參加呢個比賽，我係冇諗咁多，所有嘢都冇諗過，純粹係參加好玩嘅啫。咁但係我覺得參加咗拍攝幾次落嚟，同大家相處係件好開心嘅事，同埋阿餅每次翻嚟我都玩到正，好開心。每一日都要想再出嚟玩，我覺得係一個同佢好特別嘅嘢。即係無論如何之後，可能我參加唔到，要其他方法嘅話，我都想繼續俾佢行落去嘅。Jimmy 撐住啊！薯餅同我哋都喺身邊支持你，加油啊！至於毛毛嘅去留，答案又會係點呢？